鐘先生，關於令尊過身嘅事，我哋醫院都好遺憾。唔使講埋啲官腔説話，我就係想知我阿爸點解會出事。睇翻啲醫療記錄同埋病理報告，令尊鐘展祥先生係因為右腦中風而入院，導致左側偏癱，之後轉介咗去復康病房繼續治療，直至到前日嘅下晝1點半，病人突然間胸痛昏迷，期間心臟2度驟停，我哋即刻幫佢做心肺復甦同埋打強心針，搶救咗半個鐘頭都無效，最後喺2點05分證實死亡，死於急性心肌梗塞。前一日你哋仲同我講話我爸情況好穩定，仲幫佢抽血同埋做埋心電圖，話一切正常，可以轉介埋佢去接受中醫治療。點會突然間出事㗎？當中一定係有嘢出錯啦！我好明白，作為死者家屬一定感到好傷痛，但係急性心肌梗塞係可以嚟得好突然，加上病人有心臟病同埋中風病史，病情反覆係唔罕見。我哋睇翻晒啲醫療記錄，搶救過程符合標準，並冇涉及醫療失當。請鐘先生你節哀順變。一定係呢個中醫師。我記得嗰朝早我探我阿爸嗰陣，佢都仲精神奕奕嘅。就係你針完佢之後，佢就無端出事，肯定係你害死我阿爸。其實嗰日咧，我冇幫你阿爸針到。邊有可能冇針到啊？嗰日你同我講好咗，跟手你就幫我阿爸針灸，我先至走㗎。原本係咁嘅，不過最後尾你走咗之後咧，你阿爸同我講話，原來佢好驚針，所以佢要求我唔好針佢啊。你唔使諗住呃我啦！我阿爸死之前咧，我仲 send message 問佢，佢針完之後覺得點樣？佢仲話針得好好啊！其實你有冇諗過咧？有可能係你爸爸唔想針嘅一路以嚟，但係你想佢參加呢個計劃，佢先勉強簽字。我阿爸而家人都死咗啦，你講乜都得㗎啦！鐘先生，睇翻啲醫療記錄，呢度清楚寫明當日程醫師只開藥方，冇針灸嘅。仲有你爸爸都嚟唔切食中藥，就已經心臟病發啦。咁呢張咩嚟㗎？呢度寫明啊，你幫我阿爸針灸嘅穴位啊，你點解釋啊？呢張針紙你點得嚟㗎？我幫我阿爸執遺物嘅時候，喺床邊個膠袋裏邊揾到嘅。你想隱瞞自己嘅過失，所以你改病歷，唔認自己有針灸。我要求驗屍，我要幫我阿爸攞翻個公道。通常咧，我哋都會建議病人連續針10日先嘅。咁10日之後咧，如果你嘅恢復進度良好嘅話，我哋就會變做隔日針1次。陣間咧，我會針你嘅手掌同埋腳掌，針完之後就唔好亂咁喐啦。我哋會留針30分鐘到。我哋而家開始啦，我幫你慢慢瞓低。醫師，啲針會拮幾入㗎？你怕痛啊？但係咧，我哋只不過係拮穴位，唔會好痛嘅，可能係冤冤痹痹咁嘅感覺啦。咁多針拮入啲肉度喎，點會唔痛啊？嗱，你睇下，我哋用嘅呢啲咧就叫做毫針，係比起西醫抽血用嗰啲針咧有好多㗎。你平時住醫院嘅時候都試過抽血㗎嘛？抽血我都驚㗎。如果你真係驚嘅，我哋試一針先。我覺得咧，啲針咧拮入啲肉度，仲要停留半個鐘啊！我覺得感覺到恐怖過抽血啊！咁係因為要刺激啲經絡啊嘛。你諗下，如果針完之後，你嗰啲手腳可以靈活返，係咪幾好咧？一針。醫師，都係唔好啦！你睇我驚到飆眼水，手又震晒，我都係唔針，你唔好逼我啦，我好驚啊！唔使求啊，唔使求啊，我唔針你啦，今日我淨係開藥俾你，好冇？咁你飲完中藥之後感覺好啲，對我哋中醫有多啲信心嘅，我哋到時先針啦。唔該你，醫師，唔該你。咁你休息下啦。